首先咧，珍珍咧先代表我哋魅力之旅歡迎各位哥哥姐姐嘅光臨嘅咁咧等陣咧辛苦晒各位哥哥姐姐啦。咁等陣咧，珍珍咧會代表我哋魅力之旅咧，將我哋精心為大家準備好嘅呢個魅力之旅嘅高泉水，一人一嚿水發到大家手上。今日住呢間啦，美泉谷嘉華度假酒店，成個溫泉區，酒店就迷你啲，但係滴滴色色咁啦，出邊環境就靚啦。個露台，廁所就滴滴色色咁啦。799玩3日算㗎啦，呢酒店合格啦。房就滴滴色色，但係呢個露台就殺食啦！哇，幾靚個景，係嘛？799玩3日啊！你想點啊？隔離有慕斯嘉華酒店啦，住過啦。早晨，早晨。呢間酒店 OK 啦，滴滴色色，張床夠大，住得舒服，瞓得安樂。呢啲喺酒店隔離嗰啲別墅，全部買晒咯，搵人打理嘅。你最西可以去到肇慶最東可以去到惠州從好快嚟到廣州，而家去食飯，入去入邊食飯。咧就叫做永慶坊永慶坊。咁呢個永慶坊咧依家咧就遺傳緊咧我哋好多廣州以前廣州老傳統建築
哇！喺永慶坊啊，好多嘢睇啊，好多嘢睇，好多嘢睇啊！哇！呢個靚妹啱晒啦。好啦，入去啦，行啦，永慶坊啊！最好生意呢度啊！行散城啊，而家哇，72家房客啊！關西大少喎，佛山溫德姆酒店大堂。千燈湖啊，呢度佛山千燈湖啊，千燈湖啊，而家行到去，啊噴水啊前邊啱晒你。